就因為阿漢成日問阿爺攞錢，攞到我哋都要睇住啲數，唔俾佢同阿漢俾咯，即係唔俾錢阿漢咯。但阿爺又唔聽，咁有陣時言談之間就會掹憎咯。其實就咁簡單咯。咁至於你話我太太嗰段錄音，其實都係要幫阿爺計住，喂，你其實生活費一個老人家就用好少嘅啫喎，點解會咁樣啊？點解用咁多錢啊？即係其實個大前提都係唔想佢再俾錢阿漢，俾咁多錢咯，就係咁咯。言為如我好似冇一句粗口喎，我反而又覺得我太太嗰 part 冇喎，只不過嗱，大家態度唔好咧，傾偈咧就點解會係咁咧？因為嗰段時間如果你有回應咧，攞錢攞得太勁啦，講我老豆講又唔聽，咁一定猛噶啦。即係呢啲我好坦白噶，兩父子會講嘢猛，會嘈交係好正常，大家為件事。咁你睇下你攞錢攞到個老人家咁，個老人家又唔聽，猛唔猛啊大佬？一定猛噶啦，説話一定唔好聽噶啦，啱唔啱先？其實我而家就唔理噶啦，我預咗佢攻擊我呢啲嘢噶啦，冇所謂嘅。即係大家一家人嗰啲電話錄音啦，有好聽嘅，有唔好聽嘅，呢啲係正常嚇。因為你涉及到咁嘅情況，老人家仲唔聽話，一定係猛噶啦。呢啲我承認嘅。但係你咁樣攞屋企嗰啲，即係咁樣攞出嚟咁樣播咧，真係好冇品啊！我覺得係啊。但係佢自己又唔解釋嗰200萬，你鑊鑊都係咁嘅200萬，佢又唔解釋咩事㗎，唔講㗎喎。佢 skip 晒呢啲嘢㗎，全部都係。咁就真係懟人咯！你話我錯啊？你仲錯啦！咁白痴嘅，即係同埋啲錄音一撅撅嘅，有啲都唔係講緊你兩件事，係講緊我阿叔嗰啲嘢，講緊我哋自己啲家事，你又攞出嚟，即係唉，解釋梗係解釋㗎啦！即係我講嘢會猛憎，即係兩仔爺一定會猛憎㗎啦！涉及到咁大嘅問題，你又唔聽我講，咁啊梗係猛㗎！老婆都猛啦，你都唔聽人講，喂，同埋聽清楚我老婆嗰啲訪問係逐條數對話，喂唔對喎而家啲數，但係你老人家又唔俾又唔聽喎，係咁俾喎，唔猛啊！我冇咁虛偽咯 ，OK， 即係我唔會話，哎呀我唔乜啦，黐線！你問我好 detail 咧，我真係唔記得，但係都係講緊嗰樣嘢，唔好再俾錢李永漢，係啦。而佢唔聽，即係講到我哋真係猛㗎啦，已經係咯。但係話我粗口喎，我真係好似冇粗口喎。成個 conversation 裏邊，唉，第一真係冇禁錮，我唔知點解一個黐線佬喺度話禁錮。其實就阿爺唔想見佢，唔出嚟。咁阿漢就會覺得係咪人禁錮你啊？咁阿爺咪喺度 hea 答話係啊咁咯。佢好白痴咯，攞住個電話咁樣叫人錄住咁樣講，其實呢個已經錯啦。咁另外你話講到咁猛咧，係因為條數太亂啦，俾到幾廿萬咁樣俾條數俾到咁亂，我講極又唔聽，咪猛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就係我太太覺得唔正常嘅，點解個老人家會使咁多錢啊？逐條數對翻啊！冇可能係咁樣嘅啲數，一個老人家邊度使到咁多錢？跟住就話你逐條數講翻出嚟咁樣嘅。其實咧，我覺得佢成日咁提住啲350萬咧，即係其實邊個好在乎啲350萬咧？佢其實同河馬好似喎，真係喎。點解成日？不如問下佢點解成日提住啲350萬？即係其實有直接證據，你咪攞出嚟，你話我攞咗350萬咯。即係唔好成日喺度咬住話我攞咗350萬，咁咪攞證據出嚟咯。我點解釋到啫？佢憑空想像呢啲咁嘅説話出嚟，聽都未過。真係你叫佢證明俾我睇啦，咩山槍嗌飛啦，我真係咩嗌救命，我真係答你唔到，我完全冇聽過呢句説話，點解釋啊？